呢個肉夾饃真係今日嘅 MVP。哇，好熱喎！我上手係熱辣辣。小店嘅牛肉餃子味道確係唔錯，而且只係用呢個價就食到。但係啲肉好飽滿。呢個魚頭喺香港要賣幾錢呢？呢度只係蚊就買到啦。今日我會去2個地鐵站，一齊睇下呢2個地鐵站啲大閘蟹價錢係點樣。估唔到盒馬嘅羊扒喺呢一間分店竟然有打折，抵食。大家好，又係我陳仔1號啊！呢排天氣開始有啲秋意，我哋又睇下秋天街市有咩好買。今日大概9點半左右，我哋嚟到龍華地鐵站旁邊嘅街市。大家可能會奇怪，點解我要咁早過嚟？其實呢個街市大概10點左右，啲管理員同保安就會出嚟維持秩序，將啲街邊檔全部趕走，叫啲商戶全部將啲嘢擺返入鋪，再叫啲清潔人員清洗下條街。所以我哋以前11點幾或者再晏啲過嚟，見到呢個街市真係非常之乾淨整齊。不過對於真係想嚟買餸嘅人，去到呢個時間啲嘢都俾人揀到七七八八，真係冇乜心機行。所以我哋喺大半年前開始，我就開始習慣提早過嚟。呢個小改變果然冇錯。喺9點半到10點呢個時段，周圍都人山人海。原因好簡單，啲新鮮靚貨一早送嚟，要買好嘢真係手快有，手慢冇。再加上呢個時段特別多流動攤販，當中有唔少賣嘅嘢真係平靚正，所以啲街坊都集中喺呢個時間出嚟買餸。而家呢個龍華街市比起我初嚟真係旺咗好多。我中意行呢個街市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真係好近地鐵站，一買完嘢轉個頭就可以搭地鐵返香港。另外呢個街市睇落唔算好大，但係你生活上需要買嘅嘢基本上都一應俱全。講咗咁耐，都係時候睇下周圍有咩靚嘢買。嚟到呢個街市，有啲攤檔好似呢檔咁，啲嘢特別平，特別多人買。原因好簡單，可能係佢啲貨有啲瑕疵，又或者啲生果比較熟，擺多1日都可能會變。所以大家喺買嘅時候都要留意下。識緊嘅話可能會尋到寶，但係如果睇漏眼，可能就會中伏。呢排少咗落雨同極端天氣，街市嘅菜選擇都多咗同靚咗。睇下啲番薯葉幾青綠，3蚊一大紮。啲芋頭睇落都唔錯，不過呢啲芋頭批咗，驚佢喺啲唔靚嗰度批出嚟，所以都好少買呢類。如果要買，我寧願買個完整嘅。我哋睇下呢度嘅豬肉行情，上肉賣7個8一斤，五花肉12個8一斤，排骨就賣23個8一斤。我諗大家聽完個價錢就明白點解而家香港周圍都開豬肉檔，因為香港同大陸啲豬肉賣價真係差得好遠。利潤嘅空間真係好大。係喎，真係油靈靈，有蜜。陳仔上嚟買菜，通常會揀啲菜比較乾水，因為可以放耐啲。10蚊3斤。陳仔發覺呢排啲韭菜非常之嫩口，我買一紮個幾都夠我食2餐。跟住另一樣入咗秋，我覺得好食嘅就係蓮藕。喺街市見到嘅通常有2種，一種就係洗到白白淨淨，另一種就好似呢啲咁有泥嘅。都幾靚啊！靚啊！今日呢啲靚。呢啲紅肉木瓜睇落都唔錯，陳仔媽媽買咗一個嚟煲魚湯，煲出嚟啖湯真係又甜又潤喉。至於啲蓮藕，無論煲湯或者炆豬肉都一樣咁好食。呢邊啲蓮藕都係4至6蚊一斤。行完一輪，我哋又去附近鋪頭食個靚早餐。呢間腸粉店係我哋平時食開嗰間，不過好似換咗老細。腸粉仍然保持水準。至於個豬雜湯，啲料好似多過以前。粒燒賣都好大粒。喺附近鋪頭買咗2粒燒賣試下，1粒個半。個樣好靚。
成嚿都係糯米啊，似係喎。佢嘅食味有啲似糯米卷，我都幾中意呢個味。可能黃色嗰啲係肉嚟嘅，如果肉可能細粒啲咯，如果係糯米就大粒啲。但個樣係幾 OK 嘅，係咪食落去咩都可以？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行下後面嘅海鮮區。一出到嚟，唔少鋪頭都將啲大閘蟹放喺前邊。呢個箱入邊仲有水魚賣添。呢邊嘅海鮮檔真係比以前改善咗好多。我指嘅唔係價錢，而係海鮮嘅選擇種類比以前多。有兩種魚頭，你睇咪得？點樣分啊？呢隻咧就唔係大魚嚟嘅，呢隻黑黑地皮啊。咁係咪？呢隻好似扁魚嗰啲。嗰隻就大魚。呢隻幾錢雞？我呢個，我開起咗個腮啦。我哋呢個魚頭咁大個，都只係28蚊人仔。我哋總共食咗2餐。我就唔係食魚專家，陳仔媽媽就比較中意食魚，佢覺得呢度啲魚頭都食得過。呢度海魚嘅選擇都比以前多咗。冇熟呢個，嗰啲係最靚嘅，冇苦嘅。你睇下啲肉，睇下啲肉，你睇幾好？你摸摸啲手感都唔一樣。買條絲，呢一聽就知啦。我都冇出聲啊！唔知喎，而家多咗魚賣。啊，搞啲咩啊？呢檔除咗啲牛肉排得好靚之外，啲牛雜都一盤盤分得好整齊。好似咁樣賣大閘蟹嘅，呢度起碼都6、7檔。呢類賣潮州肉丸同埋肉卷嘅攤位，基本上每個深圳街市都有，而且價錢都係差唔多。行勻成個街市，係得呢個鋪頭賣嘅大閘蟹，隔離有 QR code 認證。不過呢度嘅大閘蟹，喐下手都30、40蚊一隻。老實講，如果用呢個價錢買，我寧願去盒馬或者永輝超市去買大閘蟹，覺得穩陣啲。之前上嚟深圳行街市，通常都係買蔬菜或者海鮮，但係近1年都開始喺度買下乾貨。例如紅棗、木耳、時實呢類煲湯料，上嚟買除咗價錢平之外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，就係買得量少，佢都唔會黑你面。老實講，呢啲煲湯配料一般都唔會用得多，如果一次要買半斤或者1斤，有時擺到佢變都未必用得晒。至於呢度嘅貨色係咪靚過香港，我唔敢講。要買到好嘢，無論去到邊都係靠你自己嘅眼光。至於我哋買嘢嘅原則，平過香港就一定要啦。另外，就算試都係以少量為主。如果試得好，下次上嚟就可以再考慮幫襯。行冇幾耐，又見另一檔賣大閘蟹。我記得之前曾經有人講過，用呢啲繩綁嘅大閘蟹先至係正貨，唔知有冇人聽過呢？跟住呢啲用草繩紮嘅大閘蟹，睇落都幾大隻。個店主仲拆幾隻俾你睇，佢哋有幾爆高。不過相比啲流動檔，呢啲梗檔應該就會比較可靠。呢邊賣新鮮羊肉都只係28蚊斤，難怪唔少人專登北上去食羊肉煲。我估100零蚊一煲，應該都好多羊肉。跟住呢檔啲大閘蟹買得仲平。買隻試下咯。佢又冇寫邊度啊？
買隻28，買隻23，買17都得㗎，試下啫嘛。點樣睇啊？可唔可以一路睇嘅？不過有時花多眼亂，太多選擇反而仲難揀。結果陳仔最後一隻都冇買到。呢個天氣見到啲蔗又回歸啦。有時天氣咁鬼乾燥，飲杯蔗汁確係爽。啱啱嗰檔6蚊一細支，15蚊就有3支。我睇住佢新鮮榨出嚟，味道都確係清甜潤喉。我發覺呢邊啲街坊都幾中意食柑或者桔，尤其是佢哋有枝有葉嗰啲。每一次佢哋拎出嚟，好多人都湧埋去揀。其實喺入秋嘅前後，我就發覺街市嘅生果種類選擇真係比以前少咗。我哋回購得最多就係蘋果。其實陳仔都好中意食梨，不過我發覺呢幾個月啲梨質素真係麻麻地，而且產量亦都好少。提子幾好啊！買抽翻去咯。番薯亦都令陳仔比較失望。唔知點解近呢一年，無論喺邊度買啲番薯都係麻麻地。如果大家知道喺邊度買番薯又平又靚，記得留言話俾陳仔聽啊！陳仔媽媽見到呢度啲橙又大個，有枝又有葉，個老細仲肯批一啲俾人哋試食，所以我哋最後都喺度揀咗幾個，買到返去食都好滿意，酸酸甜甜，幾好味。好不好吃嗎？買埋橙之後，我哋就搭地鐵去下一個站。冇錯啦，我哋就去下梅林站。點解我哋會揀嚟呢一個站呢？其實我哋係想揾間好嘅鋪頭食蘭州拉麵，跟住喺大眾點評嗰度揾，發覺呢間鋪頭嘅評分都幾高，而且又近地鐵站，所以過嚟試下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日食午餐嘅地方。呢間鋪頭你可以手機點餐，或者揾店員幫你點都冇問題。你好，進來坐。買唔送一個樣，買唔送。我哋一坐低，店員就拎呢支菊花茶過嚟，睇落都幾有誠意。食個蘭州麵。我哋點咗揚州拉麵、肉夾饃同埋一碟牛肉餃。真係拉。呢碗酸菜牛肉麵成為18蚊人仔。考你啊！嚟食啦，試下個味先啦。嗰啲麵都幾細嘅。呢啲麵幾好食啊！係嘛？點啊？口感㗎？都 OK。啲腍啊？嗰啲試少少。我諗有啲油嘅啫，即係個色嘅啫，辣啲咯。辣唔辣？可以啊。可以。啲牛肉咧，片得唔得？試下。都係嗰啲牛肉。係好薄㗎啦，呢啲通常。都 OK 嘅。呢個肉夾饃就15蚊人仔。哇！好熱喎，我上手係熱辣辣。真熱啦！呢個樣真係越食越想食咁嘅樣，真係食得好爽。
蠢仔覺得呢個肉夾饃真係有啲驚喜。呢碟牛肉餃子咁大碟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我用大眾點評嘅優惠券點，只係11.9人仔。好多汁喎！之前諗住佢優惠最多一碟都係10隻8隻，估唔到拎到嚟係有咁大碟，真係有啲嚇親。唔係好大粒，但係啲肉好飽喎。呢間鋪頭如果10分滿分，我會俾7分半。我哋啱啱嚟嘅時候只係得1、2個人，但係食到一半就已經坐滿全店。後來我哋見到有人點羊串，所以我哋又試下。不過呢次就中伏啦，呢2串嘢夾埋要12蚊。食完行返出嚟，見隔離間鋪頭原來賣豬腳飯，而且睇落去個樣都幾靚，下次有機會都要嚟試下。佢細碗豬腳飯都只係18蚊，又唔算貴。食完嘢，親仔媽媽問附近有冇超市行啊？安仁村。跟住查一下高德地圖，原來附近有間盒馬先生。喺我哋食麵嗰度行過去都唔使10分鐘。呢度就咁一望，周圍都似係住宅區。上梅林站，親仔都係第一次嚟，唔知有冇網友都嚟過。如果知道呢頭有咩好玩好食，可以留言話俾親仔聽。我哋要去嗰間盒馬就喺呢個商場入邊，盒馬就喺1樓呢個位置。一陣啦，等我影一下先。原本以為呢間盒馬好細間，但係入到嚟之後，行下行下，發覺大過皇庭廣場嗰間添。而且呢度賣嘅食品種類比皇庭廣場更加豐富。可能呢度周圍都係住宅，居民對於食嘅要求，尤其是係嗰啲即食嘅，就需求更大。大家繼續睇落去就知道呢度有好多皇庭廣場嗰邊冇嘅嘢。呢度啲生果杯數量都幾多，睇嚟呢度需求都幾大。嗰啲蛋糕都幾吸引。呢個卷蛋竟然同 Oreo 合作，真係幾特別，幾有趣。呢款茶都幾特別，普通嗰啲通常都係得茶色，呢啲竟然有埋茶葉，個樽口仲有埋濾網，真係好貼心噃。大家有冇試過喺盒馬買果汁呢？我試過買黃皮或者啲桑汁，味道都唔錯。唔知你嘅心水又係咩呢？陳媽媽對呢樽酸菜就好有興趣，買咗一樽返去。呢個櫃我就覺得幾特別，除咗有雞煲料之外，仲有酸菜魚同埋其他特色鍋。大部分買返去加熱就即刻食得，真係好方便。呢一類嘅即食鍋，我喺皇庭廣場嗰度又唔係太見到，唔知係咪呢一區嘅盒馬先至獨有嘅呢？盒馬先生啲番茄仔其實都幾好食，我個人就比較鍾意食紅色嗰隻。
呢排喺盒馬買雞都開始有新意思，只要你喺呢個雪櫃揀一隻雞，佢就即場免費幫你加工做隻豉油雞俾你。除咗雞之外，好似牛展即場買，亦都可以幫你即場加工。跟住睇下呢邊嘅海鮮區，想食帝王蟹嘅朋友仔，呢度一樣有得買。同皇庭廣場嗰邊一樣，呢度你都可以即買即加工，呢度有地方俾你食嘢。跟住又睇下大閘蟹啦，呢邊就有一籠籠已經蒸好嘅大閘蟹。如果想買大閘蟹嘅朋友仔，可以喺度即場買隻試下，啱唔啱味先至決定買唔買。好似之前咁講，盒馬咁大間公司，佢啲蟹有 QR code 認證，我就比較相信啲啦。正如我喺香港買藥，如果想買正牌藥，我都寧願去屈臣氏、萬寧，雖然佢哋係貴啲，但係佢哋一定唔會買假貨。唔知有冇網友今年喺盒馬買咗啲大閘蟹嚟試？食完之後，大家覺得味道好唔好？歡迎留言話俾陳仔聽。可能特民生，所以多啲真係食嘅嘢咯。跟住同大家行下呢度嘅熟食區，睇下同皇庭廣場嗰邊有咩分別。陳仔喺臨走之前又去睇下啲羊扒，因為上次買咗一盒返香港食都覺得唔錯，今次一睇不得了啦！呢邊嘅羊排除咗比皇庭嗰場平咗10蚊之外，佢有啲仲可以打6折。而家你眼前睇到呢份，我只係用36人仔就買到，認真超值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訂閱我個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出新片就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拜拜。補充多一樣嘢，返到關口，我哋見到呢度嘅大閘蟹係賣呢個價錢，呢邊係深圳灣隔離賣雞嗰檔。